大家好，呢一集講 3D 打印 AR 嘅配件嘅。我呢啲配件用咗個物料係叫 PLA 啦。其實有好多配件係好多物料嘅例如 ABS carbon fiber 就最勁噶啦。啊，當然仲有啲機勁到可以打印到金屬啦，但係我啲機就好貴嘅。大家睇到都幾靚嘅呢質素，零立立嘅。佢有個唔好 PLA 嘅唔好處就係會溶啦，大約70度攝氏咧就會溶。即係如果你將呢支槍擺喺架車度嘅話咧，誒曬佢一個夏天可能就會腍咗啦，你撳落去會腍咗啦，你撳扁咗佢，佢就冇得翻轉頭噶啦。但係如果你唔好掂佢咧，佢軟咗少少，佢會凍翻，佢會乾翻嘅。好，係啦，grip 我 show 過啦，同真嘅一樣，即係同呢個真鐵嘅 size 係一樣噶啦，係啦，個 angle grip 啦，係啦，show 俾大家睇係咁樣嘅，就呢啲部分。iron sight 啦，大家睇到都會有啲螺絲係真呢個鐵金屬嘅螺絲。呢個係咁啦。個 front sight 啦。呢個我都有自己加個 carbon 個 fiber optic 嗰條管落去，都係要自己買自己加落去。螺絲呢啲當然都係自己要配翻啦。咁有啲嘢就做得唔係咁，有啲嘢冇辦法，例如呢啲螺絲咧都要買翻後邊咯，俾大家睇下。係咯，兩個戒指個 button 咧都係 3D 打印嘅，我撳一次俾大家睇，係 drop 到冇問題。呢一邊呢，我就唔夠膽用膠啊，因為我驚佢，即係佢裏邊始終係金，佢要 hold 住啊嘛，耐咗會耗損，即係會耗損嘅零件呢，例如個 trigger 呢一部分仲可以膠，裏邊嗰啲冇可能膠，你可能玩一兩下就壞。呢個我都試過印膠嘅，但係始終耐咗就會壞，所以個 selector 個 safety 我都冇印膠。仲有咩呢？呢個呢，我係印過膠係冇問題嘅個 charging handle，但係有個問題就係、除非我轉物料啦，如果繼續用呢款物料嘅話呢，佢掂住個 bolt 咧，呢個地方我驚佢會溶，即係因為呢個有掂住個 bolt 噶嘛，即係少少啦揩住啦，所以我驚佢溶咗就麻煩，要清溶咗條嘢唔值錢嘅，不過我驚佢溶咗喺個 bolt 上邊。仲有乜嘢呢？係咯，呢啲咁嘅裝飾啦，冇乜嘢。誒、我拆開佢俾大家睇下啦。呢個呢，唔係射2、3、5、6嘅，我 show 俾大家睇啦。2、3、5、6粒子彈係咁嘅，呢個射點，呢支係射點22嘅。我入埋俾大家睇，呢個係223嘅 magazine 啦，個彈夾咁樣。呢一款呢，佢係個 conversion kit 嚟嘅，即係轉做射細口徑嘅子彈，係啦，就係咁啦。好，彈夾放低佢先，我攞翻粒子彈出嚟啊！唔記得咗塞咗落支槍度，可能有啲危險。咁呢，仲有個 forward assist 咧係假嘅，我整咗粒掣落去嘅啫，撳唔到㗎，假呢個假嘅。我裏邊攞啲嘢塞住佢，等佢穩陣啲喺裏邊。冇啦，大致上係咁。仲有個 Macwell，呢個個 shape 唔得，呢個形狀上唔到落去啦。呢個係正式嘅 M16啦，M16嘅 lower 啦，係咁樣上落去。咁跟住呢 Macwell 就等你換彈夾，佢唔快啲咯，即係你唔使睇對準個窿，你就咁一懟上去咁咯，係咯，就係咁樣。個 Macwell 啦，AR 嘅 Macwell，呢個係有金屬嘅，即係有金屬嘅賣嘅，不過我呢個自己印出嚟，係啦，而家係用咗嗰種令嗰種顏色咯。
好啦，插埋俾大家睇啦。呢個係個 conversion kit，可能大家可能會有興趣。點解我唔玩？哦，仲有因為用咗 因為.22咧後邊係冇 buffer，因為冇需要 buffer。AR buffer 係咁啦，氣槍嘅都應該係咁樣嘅，係一個 buffer tube 啦。本來就應該喺後邊嘅，本來應該喺後邊呢度。咁因為.22係冇需要做呢樣嘢。呢支係真嘅 DD 啦，Daniel Defense 嘅 bolt 啦。呢個都係呢一款呢一個都係美軍用緊嘅 model 嚟。等我攞個係咯，拆啦。平時拆 AR 就撳兩粒片啦，呢個就要用工具。其實都冇話麻煩嘅，呢啲都係呢個你冇可能攞啲支嘢嚟自衞嘅，因為你搞到佢咁嘅樣嘅話，你仲要如果你真係攞嚟自衞嘅話，你仲要同人解釋點解你要攞啲支嘢嚟自衞，點解唔好好地出去買支槍？但係呢個係因為為興趣而砌嘅啫，所以就呢啲你真係就唔好你人哋以為你會係玩具啊咁樣係咯，總之就唔可以攞嚟做自衞用途啦，因為古古怪怪咁啦。總之就係啦，好 lower 拆咗出嚟啦。冇咗個bolt release 啦，trigger 啦，就係咁咯，都好簡單。頭先講我類個 magazine catch 呢塊嘢係用翻真鐵嘅金屬，呢邊係膠嘅，呢邊係印出嚟㗎啦。大致上係咁咯，係咯，半自動。插埋個 bolt 俾大家睇 conversion 嘅 bolt 啦，係完全唔一樣嘅。哦，條 barrel 係 AR 嘅，係射223嘅，所以你見到佢有條 inner barrel 好似氣槍咁樣，佢就係係呢粒彈嘅 size。223呢，其實就係多過.22嘅0.03咁嘅口徑嘅啫。係如果你攞嘢度，差唔多佢哋一樣噶啦。.22同埋.223啦。咁原理好簡單啦，佢就係firing pin 喺度啦。咁呢個係佢就係個原理就係掹雞啦，去咗後邊啦，跟住上彈啦，跟住個 hammer 即係個錘仔啦，就會打落去呢個 firing pin 度。你掹個 trigger 嗰陣係咁樣嘅，你掹個 trigger 嗰陣咧，佢就打落個 firing pin 度。個原理同正常呢個槍一樣，正常223一樣嘅。當然佢呢個少啲零件啦，firing pin 喺度咯，都係咁打落去咯，係啦。firing pin 突出嚟啦，呢個一樣有，不過呢個係睇唔到喺裏邊。就試下係啦，我拉落嚟睇下睇唔睇到。一粒嘅趌下嗰度係咯，呢個冇乜特別啦。我兩個擺埋一齊俾大家睇下。呢個後邊仲要有 buffer 啦，頭先講咗有 buffer 有彈弓喺後邊，呢個係冇需要噶啦。佢撞到尾就唔會再撞噶啦，個力已經夠，翻轉頭就下一槍係咯。個 inner 啦，個 inner barrel 唔算係 inner，因為佢都係算少少 inner 嘅，佢係塞落去呢個位嘅係咯。大致上咁啦，呢個個 handguard 可以介紹下嘅，佢呢個叫用翻最傳統嘅，而家好少槍係用翻最傳統噶啦。我可以插埋俾大家睇。因為佢哋以前係會用傳統嘅 handguard 多啲，但係因為佢哋發現可能賺得唔夠多錢因為如果唔係用傳統嘅話呢，你每一次買呢，你又要買過晒啲 barrel nuts 嗰啲咁嘅嘢。而呢個呢，係佢可以你可以一個 handguard 用喺幾支槍度都得嘅。我一陣間話俾你聽點解一個 handguard 可以用幾支槍。咁如果啲廠嘅唔想你一個 handguard 用擺喺幾支槍度用啦，咁佢唔使賺就係咁啦。我可能要拆咗先頭呢個。
我想實咗。我簡單啲講下啦。個 gas tube 我掹咗啦，而家冇咗個 gas tube。呢個咧就係 standard 嘅 bell nut。佢如果你我拆咗呢個出嚟嘅話咧，如果支槍都係用個 bell nut 嘅話咧，我一插落去，之後掹咗出嚟插落去就可以擺落第二支槍度，跟住上翻緊到4粒螺絲啦，就即刻可以用啦。等我睇下先點樣上翻緊。係有個技巧轉一係啦，咁樣轉一轉，佢跟住上翻四口螺絲就可以用啦，出翻嚟係咯，都唔使轉一轉，輕輕轉一轉，擺啱個牙位啦。係啦，而家咁樣轉一轉，咁跟住就上翻實佢，四口螺絲上翻緊佢就整翻實㗎啦。咁即係換句説話咧，你一支槍一個輕格咧，你可以用起。你如果全部槍都係用呢款standard 嘅 bell nut 同埋呢個輕格咧，我俾大家睇下個 bell nut 係咁樣嘅，呢個就係最原始嗰款，亦都係啲廠唔想我哋用。如果個個都係咁用，我頭先咁講就冇人再買新輕格㗎啦。除非你真係掛喺埲牆度啦，因為有啲輕格都好貴嘅，成200幾蚊啊一個。咁如果你買一個200幾蚊就可以5、6支槍用嘅話咧，咁就會慳翻啲錢咯。好啦，差唔多啦，大致上係咁咯。呢啲全部都係金屬嚟嘅，因為我驚用。上邊始終會有個熱力係比較犀利。都係70度啦。如果你連發幾下就70度㗎啦，好快就。就算係呢啲都會熱嘅，就算粒子彈咁細粒都會有佢一定嘅熱力。好，呢條片講到咁多啦。大家如果有咩問題可以想問我。當然啦，香港係我知道係犯法嘅，如果自己印出嚟，所以大家唔好試。不過呢啲簡單嘅又可以印嘅，你可以印俾呢個氣槍用嘅。呢個啦，呢個 vertical grip 呢啲可以自己印啊。即係印點樣揾個 file 咧？Google 有㗎啦，做呢啲普通嘅 grip 呢啲好多 file 可以印俾你哋啲氣槍玩。好，多謝大家收看，拜拜。